柱肉碎蒸蛋，呢度有4兩半肥瘦豬肉攪爛，另外有啲乾瑤柱。乾瑤柱首先揾水浸一浸佢，浸腍佢先啦。另外需要2隻雞蛋，可能2隻唔夠嘅，半粒乾葱，1粒蒜頭，有啲葱同芫茜，咁啊揾啲水浸住佢先。咁瑤柱浸腍咗之後，就搣碎佢，擺埋落啲豬肉度。乾葱就搣咗啲衣啦，切咗個頂唔要，跟住就切碎佢。個底啲根都係唔要啦。乾葱就放埋落去啲豬肉度。蒜頭切咗個底嗰度，拍一拍佢，咁就好容易搣走啲衣噶啦。拍扁粒蒜頭，跟住剁碎佢。又係放埋落啲豬肉度啦，跟住調味，半茶羹嘅鹽，1茶羹糖，少少黑胡椒，2茶羹嘅生抽，1茶羹紹酒，半茶羹到嘅蠔油，另外1茶羹粟粉，撈勻佢。咁啊，至少都要熱翻佢半個鐘到啦。預備啲葱，咁葱我只係要啲葱花嘅啫。咁啊，將綠色部分切碎佢，少少芫茜葉咁啊 OK 嘅啦。燒熱隻鑊，落少少油。咁啊，首先就炒咗啲肉碎先。咁啲肉碎放咗落個鑊之後呢，就一路揾個鑊鏟搓爛佢，就一路兜佢啦。如果唔搓爛佢呢，佢會變成一嚿嚿嘅。望落都幾多喎，可能多過頭添。咁多過頭唔使煮晒嘅，剩咗啲肉碎啊，可以用嚟炒菜啊、炒豆角啊，咁都幾好食噶。搞掂，兜起佢先。咁啊，將啲肉碎啊鋪落隻碟度啦，鋪個碟底，好平均咁樣鋪佢就 OK 啦。望落真係有多啲肉碎，咁啊唔使一定要落晒嘅。2隻雞蛋。雞蛋同水嘅比例呢，就係1份雞蛋2份水，咁即係要落翻呢，就大約係等於4隻雞蛋到嘅水落去啦。望落又好似又爭少少喎，可能啲雞蛋唔夠喎，搏多1隻啦。咁搏多隻雞蛋咪又加多2份水咯。落翻大約半茶羹嘅鹽啦，少少黑椒，發勻佢。咁啊，揾一個呢啲咁樣嘅篩咧，就隔一隔啲蛋漿啦，咁啲蛋就會滑啲啊。錫紙包住佢，咁包住佢嚟蒸咧，就等個蛋面唔會接觸到啲水蒸氣，咁就唔會起晒好似蜂巢咁樣啦。水滾，中火蒸翻30分鐘。30分鐘夠啦。咁用錫紙包咧，就蒸嘅時間係會耐啲噶。咁但係因為錫紙耐熱啊嘛，如果用嗰啲微波爐保鮮紙，其實110度嘅咋，去到咁
咁喺水蒸氣下邊就肯定高過180度啦。咁所以其實用微波爐保鮮紙去蒸就唔係太安全啦。睇下蛋面滑捋捋，撒啲蔥花啦，再撒啲芫茜，蔥花多啲唔緊要啦。我今晚都幾好餸啊，有條冬菜蒸龍脷啊，灒啲熱油落去啲蛋面度，咁再落少少我自己整嘅蒸魚豉油。蒸魚豉油點整啊？睇翻我以前都拍過一個 video 噶，咁啊陣我寫埋個 link 落去噶啦，咁啊好易整噶咋，咁啊加埋少少蒸魚豉油呢，就更加好味啦。搞掂上台係一個好送到飯嘅菜式，拜拜。